岔路是最是好，仍賣力去追捕。扭曲規則變數，撕開灰色控訴，感覺裏判入是最領土。感情密布，是幻象在內心的透露。奢求做到，在道義上逆轉的惡報。人藏着秘密情報，計算裏偵測不到，過火一刻感應到，瑣碎證據案情卻被愈合好，似傷口般疤痕兩道。離情若已沒回報，性格缺失的消耗，程度大概估計到。堅持命數，自我一步，走灰色的領土。唔該你，係蘇 Sir。點啊？落完口供啦？係啊，你冇乜嘢嘛？冇事，皮外傷啫嘛。過去嗰邊坐啊，仲要等埋佢。哦。你隻腳冇嘢啊嘛？嚇，扭親少少啫，冇咩大礙嘅。使唔使幫你揾張輪椅，一陣推你出去咯？哇！唉，阿 Stone 救你一命喎，你又咒佢坐輪椅？我真係冇你咁黑心啊！我關心佢啫。你係我救命恩人，我呢世都會記住。喂嗱，我都係你救命恩人啊！我有份救你㗎，你呢世都記住我啊！我唔打電話俾你，你識嚟咩？哇！我唔俾定個電話你打到俾我，你多謝都冇句，你真係下次唔救你啊！哇！我真係叉住你把口啊，仲有下次。好老怕潑婦，我唔同你拗。潑婦我唔怕認，但係你話你只係好老咧，你真係怕唔怕醜？喂，你哋唔好再嘈啦，仲細咩？呢度醫院嚟㗎嘛。你啱，我費事同呢啲潑婦一般見識。嗱，我而家翻現場搞掂埋啲手尾，你又受咗傷，翻去唞下 ，OK？ 唔使喎。哇！咩唔使啊？佢話翻去搞嘢啊嘛，咪由佢翻去做咯。誒，你話晒都因為我而受傷，你唔翻去休息下咧，我唔好意思嘅。我送你翻去啊，行啦。係啦，由佢做。哼。邊好意思啊？你傷成咁，仲要你車我翻去？順便啫，唔使得唔好意思㗎喎。捉賊又好，救人又好，我本分嚟㗎嘛。何況你咁嘅傷，比起以前啊濕碎啦。你講係赤柱嗰陣，都捱過咗啦。以前啲嘢我唔諗嘅。真係咁易放得低？入去俾人打我預咗，斷多兩條肋骨我都放得低。但係無端白事俾人屈，入去坐咗10年，我相信冇人可以放得低。咁最近有冇咩進展？都係差唔多咁啦，但我唔會放棄嘅。個兇手逍遙法外咗15年，佢一定要還。到啦，好啲休息下。你都係啊，搏還搏，食新啲啊，冇話要老婆見到心痛啦。其實佢都好着緊。我明嘅，所以我好想盡快解決單 case， 然之後一家3口去旅行，希望大家相處時間多啲，感情會好啲。俾啲心機，值得嘅。Thank you。拜拜。麻煩 DNA 報告出咗嚟啦，現場揾到嗰3個細路仔咧，就係陸志忠個仔，同埋之前失蹤嘅明仔，仲有何村長個仔。真係冇陰功，好地地3個小朋友，俾佢整到變咗條乾屍。咪係咯，仲炸成咁，真係戥佢啲父母慘喎。其實真係唔可以用常理去諗。佢咁錫自己嘅仔，又殺咗自己嘅仔，受咁大打擊，精神一定有問題。所以佢已經分唔到真實同埋幻想，佢潛意識接受唔到個仔已經死咗嘅事實，佢認為個仔仲在生，佢想氹個仔開心，於是乎就揾班細路嚟陪佢讀書，陪佢玩。
我諗佢最初嘅出發點咧係善意嘅，根本都冇諗過會殺佢哋。好可惜啊！到最後佢都重蹈覆轍，錯手殺咗佢哋，咁唯有將小朋友製成乾屍，當我哋未死。人都死咗啦，根本冇辦法同佢落口供。真相係點，只有佢自己先知。益子成狂到咁，都咪話唔恐怖。嚇，阿師，好彩你家姐逃出到佢魔掌咋。咁又係啊！尋晚我翻去話俾我媽知啊，佢驚到要飲定經茶啊！仲有啊，我媽咪話多謝你哋救翻我家姐，想請你哋食飯。哇，係啊，唔客氣啦。喺邊度食啊？阿師啊，我做一份內事咋，可以唔使請我㗎。冇。我話你，大家共同進退嘅，你唔去，咪即係大家都冇得去咯。啊，算啦，啊，大家為咗呢單 case 做到咁辛苦，呢餐晏我請。咁啊，喂，飲茶冇異議。喂，我閃出去霸位嚇。醒。冇個靚裝先，早陣見。出位兩架車。東啊，你申請個大假咧批咗啦，同老婆保度蜜月之旅，隨時起行。真嘅？喂，真係唔該晒你喎。你老婆知道你對佢咁好啊，一定冧到痹。希望會啊。星啊，媽，帶埋呢啲枕頭套過去俾家嫂用啦。嚇？枕頭套都要帶？不如帶埋張被啦。你估阿媽貪得意咩？家嫂佢有鼻敏感啊，呢啲枕頭套全部都有機棉嚟嘅，出邊酒店嗰啲啊唔啱佢用噶，萬一鼻敏感發作就掃興啦。媽，好彩你提我咋，我完全冇為意，真係粗心大意。以後慢慢嚟啦，大把時間，俾啲耐性。家嫂只要你緊佢啊，佢實會感到到翻轉頭啫。我知道佢仲係好緊張呢個屋企同埋你噶。媽，忙梗係咁忙啦。幫我整個袋啦，我啲嘢塞唔晒入去啊！白夜公攞個袋做乜嘢啫？阿星姐同我去沙巴旅行啊嘛。嚇？係星仔同家嫂同朗朗係去沙巴，我咧就同你去沙田。去沙田咋？係啊，去沙田食沙田柚啊嘛。切！你當我老人痴呆啊！呢沙田邊有沙田柚食？沙田淨係得一間車公廟啫。係啦，聽日咧我就同你車公廟求支好籤，同我哋全家作個福，你話好唔好啊？好啊！咁啊唔使呢個袋啊，好麻煩嘅。呢個款幾好喎，又實用，就呢個啦，好唔好啊？唔買啦，行啦。做乜嘢啊？唔中意個款定係唔中意隻色啊？其實我唔係咁想去啊。點解啫？咁我同佢又唔係咁熟，平時又冇咩嘢好講，仲要去旅行去咗咁多日，悶都悶死啦。咁當陪下媽咪啊？通常陪你寶度蜜月，使咩我陪啫？咁一家人去旅行，點都開心啲啊嘛。媽咪，其實你唔想去？點會啫？我係你個女嚟㗎，點會睇唔出啫？咁你阿爸攞成擔心機做咁多嘢，都係想我哋一家人嘅關係可以親密啲啫。我唔想令佢失望啊！咁你都唔使勉強自己啫。我唔係勉強自己，我只係俾機會自己，俾機會你阿爸。我只係希望大家可以一齊努力咁維繫呢段感情啦。咁要出晒力去維繫嘅話，就唔係出自真心咯。媽咪，其實你係咪想藉住今次嘅機會，想測試下同東 Sir 嘅感情有幾深？我冇你諗得咁複雜啊！咁你去唔去啊？既然媽咪咁想我去嘅話，咁我唯有遵命咯。不過我硬係覺得咧，感情呢樣嘢咧係靠感覺去維繫嘅，唔係靠死力嘅。講到自己好有經驗咁，你拍緊拖啦咩嚇？點解唔話我知啊？梗係冇啦，有嘅話我實講你知。媽咪啊，你話咗俾 Uncle 知去旅行未啊？有咩翻嚟先講啦。總之而家咧，我想一家人開開心心咁去旅行。OK？ 小姐試下我哋隻新香水啊！幾香喎！不如買支香水啊！度蜜月應該浪漫啲嘅。單太太，哇，好開心，好溫馨。遲啲我 send 翻俾你哋啊。好啊，唔該。有冇咁啱嘅？係啊，我係嚟接機嘅。嗰個名媛 Bonnie Chan 咧，我好辛苦先約到佢做個專訪嘅。你哋咧一家人去旅行啊？
係啊，我哋去沙巴。哇！你哋就好啦，陽光與海灘。哇！啊，記住要買榴蓮雪條，我私人要5盒㗎。冇問題。啊，你一定係東 Sir 嘅女啦。我叫朗朗。 Hello。 Hello。你哋睇落去咧，好似兩姊妹咁。係咩？係啊。所以我最羨慕咧就係你呢啲靚太，生個女又靚又乖，個老公又有型又有款，又夠 man 又夠勇，最緊要咧就係對老婆一條心，夠晒專一啊嘛。所以呢啲咧文武雙全、智勇兼備嘅好老公好差人咧，我諗呢個世界已經絕晒種，得翻東 Sir 一個。你仲冇誇啲啊？最緊要就係你哋一家人玩得開開心心，同埋記住買手信俾我，咁我就最開心啦。嗯。係，我都要行啦，要接機啦。咁過幾日見啦喎，玩得開心啲。拜拜。拜拜。多謝。哇，媽咪啊，你睇下啲龍蝦幾大隻，不如我哋餐餐食海鮮咯。仲可以慢慢做 SPA 咧。It's impossible. Will you please check again? Certainly, sir. 星啊，冇咁緊張啦，可能係電腦搞錯咗咧。Sir, we got some problem with our computer, but we got your record here. But your room will be ready in a minute. Okay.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You are. 係咪咧？我都係電腦有問題，今早房咧實有嘅。係咯，去旅行最緊要輕鬆啊嘛，係咪？阿女講得啱，去旅行要輕鬆啲。朗朗話想餐餐食海鮮喎，你點睇啊？餐餐食海鮮。咁想去邊間啊？間間都想試。好啊。哎呀，晏咗少少食飯添，我驚陣間咧唔夠時間行夜市啊。仲行夜市啊？我哋今年行好多地方噶啦，啲行程啊，尋日嗰啲旅行團。難得個女自己揾節目，俾咁多時間我哋過二人世界喎。佢咁有心，我哋冇理由唔領佢情噶嘛。其實兩個人相處唔需要咁多節目噶，嗱，輕輕鬆鬆、簡簡單單食餐飯咪幾好。啱嘅。我知我哋相處嘅時間真係唔係太多。雖然話結婚結咗10幾年，但真正喺埋一齊嘅日子，前後加埋都唔夠嗰3年。星啊，你唔好成日怪自己啦，你已經好努力，我知。君啊，過去咗嘅已經追唔返，不過由而家開始，我會識得點去照顧你，好好地去珍惜同你一齊嘅每分每秒。君，咁好氣氛嘅。你套衫好靚。唔知朗朗瞓咗未咧？我過嚟睇下佢啊。唔使啦，我頭先打電話過去，佢話要瞓喎。啊，我去沖涼先。Together we would share, for all in love is fair. Yes, I remember when. For us, it always was enough, and we were glad. 阿君啊，咁多日冇見，本來唔想騷擾你嘅，但係真係好掛住你。唔好諗，唔好諗。君，中意㗎？飲香。
君啊，記住飲杯熱鮮奶暖下個胃啊，個鼻唔妥咧即刻食藥㗎，知唔知啊？我真係冇事咧。差唔多夠鐘啦，我再睇下車到未啊？阿女睇住媽咪。點啊？琴晚第一晚補到蜜月，有咩 feel 啊？我淨係 feel 到頭痛咯，食咗幾粒藥啊，頭開始痛，暈下暈下，好似暈船浪。唉，仲一覺瞓天光，以後啊真係唔可以掂香水。但係啲藥你食開1粒啫嘛，做咩食幾粒嘅？冇諗過啊！我諗住快啲食藥，唔使等佢發作咯。又會咁失魂嘅？但係啲藥你平時食開嘅喎。哦，媽咪，會唔會係你潛意識想逃避、想抗拒，所以唔覺意咧食多咗幾粒藥，等自己早啲瞓啊？我冇諗咁多啊，我唔會啩。咁你而家諗翻轉頭，會唔會覺得瞓咗反而安樂晒？嗱，你寧願頭暈頭痛，都唔想俾 Stone Sir 咩啊？你曳啊，講埋啲咁嘅嘢。如果唔係啊，你咁大意食多咗藥啊，就唔會 miss 咗個戲肉啦。唉，我都唔知啊，我就覺得我好攰。你知你阿爸幾緊張今次嘅旅行噶啦，咩都做到足，成日覺得要補償翻俾我哋。佢越係刻意咧，我就越唔可以放鬆。尋晚我已經盡晒力噶啦。算啦，唔好俾咁大壓力自己啦。你講得啱嘅，感情嘅嘢唔係靠努力去維繫，係要講感覺噶。有時真係逼都逼唔嚟。嗱，一係咁，今晚你過嚟我間房度瞓，咪冇咁大力咯。我都唔想啊，不過我真係冇辦法。今次就話有我喺度俾你擋下咋。翻到香港，好多嘢都你自己面對，唔可以再避噶啦。我知我點樣有個答案，我唔可以無了期咁拖住佢兩個。我咁樣做我覺得好自私。咁你有答案未啊？但係最緊要你唔好勉強自己咯。點啊？食完嘢未啊？架車嚟咗啦，可以出發噶啦。今日嗱，做好多精彩節目㗎。今晚咧，我想媽咪過嚟陪我瞓啊，因為一個人喺間房度咧，我會好驚㗎。哦。唔緊要啦，最緊要個女瞓得安心啊嘛。君啊，你今晚過去陪佢瞓啦。好啊。唔該晒鐘，我翻嚟啦。Stone Sir，有信。哇，多謝晒。隔住膠袋聞到沙巴就唔可以退。唔好客氣喎。喂，翻嚟啊？點啊？老婆補到蜜月得唔得啊？有啲攰咁啦。都叫你唔好咁搏命啦，攰啊翻屋企休息啦，一落機做咩撲翻嚟啫？係喎，香港嘅治安咧，交俾我哋得㗎啦，唔使擔心喎。翻去陪老婆啦，放完假之後啊，想陪都冇時間啦。Stone Sir，嚟咗啦。諗緊咩啊？諗緊甜蜜蜜嘅蜜月之旅。啊！我啲榴蓮雪條咧？啊，唔好意思啊，去到機場唔記得買啊。嗱，榴蓮糖啊、榴蓮乾啊，你收唔收貨？冇問題啊，照殺。放假同老婆去旅行，唔係應該好開心嘅咩？你冇嘢嘛？我諗住陪老婆去度假，大家可以放鬆啲，好開心去玩咯。但係點知我哋之間嘅隔膜，好似仲嚴重過以前咁樣。唔會啩？究竟發生咗咩事啊？可能我太過心甘，又或者可能係阿君對我始終有隔膜。佢揾咗個藉口啊，走去你間房度陪佢瞓，佢想避開我咁。我覺得佢對住我，好似有好大嘅壓力，好似好辛苦咁。咁大件事，咁你唔使咁悲觀住嘅。嗱，你問心，你覺得佢對你仲有冇感情啊？有。我唔會呃自己，我覺得真係有。咁就仲麻煩啦。嚇，係咩意思啊？咁即係佢兩個都中意，佢而家夾咗喺中間，唔知點算好咯。你意思即係話佢對阿哲嘅感情可能仲深過我啊？咁你唔使咁快謝住嘅。一個女人如果好清楚佢愛邊個多啲嘅，佢就唔會咁猶豫不決㗎啦。所以我估佢兩個都咁愛。咁即係你仲有機會咯。我好想君留翻喺我身邊，
但我真係唔想逼到佢咁辛苦。你同你老婆之間冇咗15年，你先至係受害人喎，你仲得人理人感受嘅？阿君都係受害人嚟嘅，呢15年嚟佢受嘅苦一定唔會比我少。就算佢一揀咗阿戰，我都唔會怪佢，我根本就冇資格怪佢。你唔好咁內疚啦，你冇錯㗎。最錯嘅就係我坐監嗰個人，佢害我冇咗15年，害到我而家可能連老婆都冇埋啊！你唔好咁易放棄嘅，Stone Sir。我絕對唔會放棄查出真相，亦都唔會放棄呢段婚姻。我支持你。總之你記住，有咩問題嘅你隨時 call 我。翻嚟啦。係啊，星啊，開得飯㗎啦。哦。洗個面先啦。今日你中意食嘅豬唔骨啊？好。星啊，喺沙巴玩得開唔開心啊？哎呀，沙巴有沙田咁好玩啊！嗰次我同你媽咪去作完福之後啊，我哋仲去食燒乳鴿啊，幾好啊！係啊，玩得咁開心啊！阿爸，下次陪你去沙田食埋雞粥啊！沙巴有冇雞粥食啊？係咯，你都未答我，喺沙巴玩得開唔開心啫？開心，梗係開心啦！阿星啊，安排咗好多節目啊！我哋由朝玩到晚冇時停，咩朗朗啊，仲日日逼我哋食海鮮餐添喎。咩喎？咁嗰度啲海鮮靚啊嘛！嫲嫲，嗰度啲蝦成隻手板咁大隻㗎。係啊，咁犀利！阿君啊，我哋咪買2盒急凍海鮮嘅。咁聽日可以整嚟食喎嚇。媽，聽晚你會食到咧手掌咁大嘅蝦㗎啦。阿媽食咩都唔緊要，最緊要就係你兩公婆開開心心啊嘛，咁我係心滿意足㗎啦。Come in。周 Sir， 問我係咩事啊？你估下？睇你嘅笑容，唔幫係好事啊？點會咧？你勇豹嚟噶嘛？你做啲嘢梗係好事啦，係間中唔守規矩啫。莊 Sir 問我，上次你去陸志忠屋企收到福爾馬倫嗰次，有冇攞搜查令？我咪照直答佢咯。Carson，sorry 唔係你講嘅。Sorry Sir， 我知我當時係心急咗啲。心急大晒，我就好心急想整對你哋咯，係咪即刻可以踢你出警隊啊？你唔好話我冇人情味，今次係你最後一次喺我哋 team 度犯錯，再有下次，我即刻踢你第二條 team。有冇人收嘅，諗定轉行啦。高 Sir， Mac， 你喺度做乜嘢啊？冇，我想同你交代翻，上次阿 Stone Sir 入去陸志忠屋企之前咧，其實係有同我通過電話嘅。我想話俾佢知，未攞到搜查令。啊！但係我個衰鬼電話咧就窒下咁樣，我又講唔清楚喎。佢係聽錯咗，以為已經攞咗搜查令，咪衝咗入間屋度咯。其實佢冇違規㗎。你要怪就怪我講得唔清楚嘅啫。你講咁多廢話係咪想攬佢啊？啊，基本上係。嗱，你又唔使再同我講嗰啲咩寫花我個 file 啊。其實我個 file 已經花晒，我又冇諗住坐你個位，又冇諗住升職，係嘛？你可以慳翻啖氣暖下個肚咯。好，你兩兄弟要攬住一齊死嘅，我唔阻你哋。不過你最好唔好衰喺我手上。Out！ Sir， 教你中講咩啊？講嚟講去講3幅被㗎啦，你估有新意啊？喂，Stone Sir，咁你有冇事啊？我冇事，大家有心啊。冇事就好啦，我哋都擔心咗好耐啊，應該食飯餐。啊，級別貴啊，冇人性嘅你。靚包。係。訂定台。多謝咩 Sir？ 做嘢先啦，我哋飲杯咖啡。阿 Sir， 咁我哋去邊度食好啊？哇，靚包啊，你唔好訂錯喎，我哋6位嘅咋。係啊，我哋自己一 team 人食飯咧，咁啊無謂對住啲兼職差人、正職擦鞋仔食啦。係咯，人哋同高層食飯㗎，同人打下波啊，篤下背脊啊，咁邊度有時間睬我啲二打六得㗎？我今次都唔幫你啦。哇，你仲同佢講咁多啊？你知唔知啊？最卑鄙就係呢啲小人，以為自己係警隊精英，咩都懶公正執正嚟做。
實情係自己是非當人情，踩住人哋膊頭嚟上。你記住啊，呢啲係同事嚟嘅咋，唔好當人哋係朋友啊，知唔知啊？你真係咁諗我嘅咩？咁啱嘅。哇！唔係咁黑啊，落咗街你仲見到你？你之前知道我喺 investment bank 度做過？你冇睇 investment bank 啲人個個着到西裝骨骨咁啊，好似好有修養。其實入邊啊，同原始森林冇乜分別，一樣弱肉強食，適者生存。喺我哋個世界，冇人同你講人情講關係，樣樣嘢都講規條講原則。我之前有個下屬，佢好幫得我手啊，又幫公司揾到好多錢，但係因為一次違規買賣，我一樣要勾佢冇情講。因為一個錯誤，分分鐘拖冧成間公司嘅。你講完未啊？你阻住我練拳啊！我淨係想你明白啊！我不嬲做嘢都係公事公辦，呢個係我 style 啊！我冇惡意㗎，我唔係有心中傷 Stone Sir 嚟討好啲上司咯。咁你咪去同 Stone Sir 解釋咯。咁佢係男人嚟，咁啊使乜我解釋啫？哦，咁即係我係女人特別蠢，所以你要同我解釋啊？唔係，即我淨係想同你解釋啫。你做咩要同我解釋啊？喂，你唔係咩我啊？我話俾你知啊，你諗都唔好諗啊！你要咩咧就咩啊靚，我 feel 到佢對你咧好有好感啊！你呢咁嘅翹口慘手把口唔收嗰啲，我驚我啃唔落啊，師姐。講咩啊？你講多次。師姐係威係勢咁，切磋下。好啊，不過你一定後悔。真係甘拜下風啊！我都話你一定會後悔㗎啦。一係咁啊，我拜你為師，跟你學打拳，最多我請你食飯，再夾埋你投資點話？咁着數，你第二個啦，唔好預我啦。唔係咧，師姐，諗諗佢啦。不如坐俾你。Daddy，翻嚟啦！時間咁好啊！曲奇餅啱曲奇，過嚟試下。正，我試下先。點啊？哇，好鬆軟，好香嘅牛油味。阿大 Sir， 你記住開鋪頭，等我嚟幫襯下你。如果你媽咪仲喺度咧，都仲可以考慮開鋪嘅。可惜佢啊死得早，眨眼又10幾年啦。媽咪知道你盡得佢廚藝嘅心得，佢一定好開心嘅。過去嘅事唔好提啦。嗱，好味都唔好食咁多啊！我仲焗緊海鮮褲條麵，就嚟開得飯㗎啦。唔知啊。爹哋啊，點解攞翻10幾年前啲花佬出嚟嘅？哦，得閒無事咪攞啲花油出嚟鉗下過日神咯。喂，呢個咪阿 Stone Sir 單 case 嚟嘅？睇翻佢單 case 啊，真係戥佢慘。無端辦事錯咗15年。佢前跟我嗰陣好搏㗎，我哋個個都睇好佢，點知要出事？佢最近點啊？佢好搏，好 fit，但係佢同 Matt Sir 咧做嘢就不嬲都好有自己風格嘅。佢唔聽人講嘢，更加唔跟規矩，所以你個仔最近同佢做嘢咧就唔係好開心。大家一 team 人，咪即係自己手足。做嘢最緊要咧就和和氣氣先做到嘢嘅，唔開心咁咪攤出嚟講咯。知啦，我同佢傾下啦嚇。好啦，咁佢平時有冇同你哋傾下佢自己單 case 啊？咁佢又冇深入咁講喎，但係我知佢繼續查緊嘅。唉，佢份人好固執㗎，佢一日查唔到真相，一定唔會放棄。爹哋啊，你唔好成日心思思掛住以前啲 case 啦。你而家最重要嘅嘢係嘆世界，同埋煮嘢俾我食。知啦，大少，去睇下啲麵得未先？
下我啊！你讓我啫。有杯咖啡。好啊。咩Sir？通常呢啲涼茶啊，我爹哋煲清熱解暑啊，好過飲咖啡。大 Sir 涼茶喎，好嘢嚟㗎。不過我哋唔係咁啱撞到㗎，係嘛，家 Sir？爹哋講得啱嘅，我哋一 team 人應該和和氣氣先做到嘢，所以我希望Stone Sir你唔好介意之前嘅事，我冇任何不良嘅動機。莊 Sir 問到我，我唯有照直講嘅啫。我明嘅，我冇怪你啊，唔使太介懷㗎。咁我放心啦。飲涼茶啦。係啊，Stone Sir。你單 case 有冇咩新嘅進展？呢啲都係長期抗戰嚟嘅，邊度咁快有進展啊？不過就算幾艱難都好，我都唔會放棄，一定要揾到兇手出嚟。啊，有一樣嘢幾巧啊！我爹哋最近抄翻啲舊嘅 file 出嚟睇，咁啱睇緊你單 case。有一樣嘢好奇怪嘅喎，我諗佢都忽略咗，就係當年馮律師嗰單命案發生冇幾耐之前咧，有一單販毒案。呢兩單 case 咧時間上好接近，喺案發嘅時候咧，同樣都係唔見咗一箱錢。你覺得兩單 case 都有關係？我又冇咩實質嘅諗法，不過我覺得幾巧合。嗱，當然咩事都有可能發生，類似嘅 case 都好多，未必一定有關係。啱嘅，我有機會再留意下，睇下有咩可以幫到Stone Sir。好，唔該晒。我約咗，走先啦，兩位。我多謝大 Sir 啲涼茶。OK，嚇，拜拜，拜拜。都話出嚟行冇好嘅咧，仲係兄弟喎，個個以為我吞咗嗰筆錢，個個又喺度喊打喊殺。大佬啊，買白粉嗰筆錢成500萬㗎，如果我立咗，我仲使喺度踎，方唔係嗰晚追我個死差佬立咗嗰筆錢。我查過嗰個馮律師係攞住啲錢翻屋企，佢遇害之後筆錢就唔見咗，而警方嘅口供字都冇提過呢一件事。我相信係有人私心掩飾咗呢件事。咁咩人可以咁做啊？總之每一個接觸呢單案嘅人都有可疑。諗緊咩啊？諗緊卡神真情定假意啊？我對卡神唔似有機心嘅，經佢提一提，我開始對單案有啲眉目。阿明，我揾個朋友攞啲料，你幫我查下馮律師，睇下佢有冇幫人洗黑錢。好啊。老細，喂，有咩幫？咩 Sir？撈正行喎，興哥，玩唔玩啊？咩 Sir？唔好玩啦！我啲仔細老婆亂，邊咁撈偏啊？你講啊？呢啲咩嚟㗎？非法解碼器喎！咩 Sir 啊？揾親眼仔啫，俾條山路行下。嗱，而家有嘢問你，15年前馮振榮律師俾人謀殺單 case， 你仲記得㗎？馮振榮有冇幫人洗黑錢啊？唉，咩 Sir？冇話15年前啦，15分鐘前我做咩都唔記得啦，唔好玩啦！你真係唔記得？記得一定答，點解唔答啊？咩 Sir？喂，咩 Sir？你擺咩落我度啊？你講咩啊？我唔明喎。而家我懷疑你身上面藏有違禁品，要搜你身。喂，咩 Sir？咁你即係擺明屈我啫。我只係想要答案。馮振榮當年係有洗黑錢，不過據我所知，佢都係幫老毒班友做嘢啫。吹波糖嚟嘅啫，大驚小怪。仲知道啲咩啊？冇啦，咩 Sir？係咁多啦，真係。你興哥收嘅風啊，點知咁少啊？啊，等你飲杯咖啡。Stone，你估得冇錯，馮振榮真係有洗黑錢嘅前科，仲要係幫毒販洗錢，一啲都唔簡單。阿成，好耐冇見，你出咗去，仲入嚟探我，真係有心。我今次嚟探你係想問清楚你一件事。原來做翻阿 Sir， 同我攞料，你慳翻啖氣啦。成啊，唔係啊。嗱，我想問清楚你，15年前船廠單白粉交易，你話嗰筆錢俾警察立咗，當時情況係點樣嘅？阿 Sir， 如果同你講，咪即係督我自己出嚟，我會唔會咁笨啊？成啊，你聽我講啊，我冇其他企圖㗎，我想幫我自己攞翻個清白嘅。嗱，15年前馮律師嘅死，我一直唔知道兇手真正動機。
但我最近懷疑係同佢手頭上嗰筆錢有關，而呢一筆錢極有可能係你當年唔見咗嗰500萬，你俾人屈咗咁多年，話你吞咗筆錢，仲要喊打喊殺，你咪好應該搞清楚成件事，為自己攞翻公道，還自己清白嘅，係咪？話晒一場同倉，你幫下我。好，我信你一次。警察咪喐啊！差佬，唔喐啊！喂，打住啊！唔好走啊！唔好走啊！唔喐啊！咪走啊！照白粉成咁講，嗰箱錢跌咗落海之後就不知所蹤。最有可能執翻箱錢嘅就係開槍嗰個警察。冇錯。嗱，我哋假設嗰個差人係知道馮律師係洗黑錢老手嚟，於是佢私底下將呢一筆錢交俾馮律師幫佢洗乾淨。後尾唔知咩原因，佢哋發生咗衝突，所有警察就想喺馮律師屋企攞翻啲錢。做律師係最清楚㗎啦，毒販就話唔得罪得啫，警察知法犯法。就算佢私底下吞咗啲錢，嗰個警察都唔夠膽出聲，所以佢一路都 keep 住啲錢唔俾翻個警察。可能最後佢哋傾唔掂數，終於演變成為謀殺案。我就無啦啦幫助替死鬼孭晒所有罪上身。個兇手攞住呢一筆錢，風流快活咗15年。白粉成有冇睇錯啊？嗰個真係爆炸莊，係佢咧。不過案發當晚，曾經擰轉頭望過，我一路追住嗰個就係爆炸莊啊！爆炸莊份人平時牙牙喳喳得把聲嘅啫，真係諗唔到佢會咁狠，搶錢殺人、屈人坐監都做得出啊！又或者唔係佢親手殺，係揾人幫佢殺都未定。但係點都好，佢攞晒啲錢，佢始終都係主謀嚟。呢單嘢之後，佢做咗好多善後工作，成單販毒案嘅 report 最後係經佢手。後面我 check 過份 report， 佢寫住話嗰筆錢喺交易當中唔見咗，下落不明，話係其中一個毒販拎走咗，將所有嘅責任推晒落個販度。咁有冇人懷疑佢笠走咗箱錢咧？就係咁樣咯。後尾馮律師死咗，佢想將所有責任推落我身上邊，抽起秘書份口供。隻字唔提成單案有筆錢喺度，而家到我放翻出嚟，佢就下下搞針對，諗盡辦法逼我走，目的只有一個，就唔想我查落去。唉，呢啲全部都係猜測嚟嘅，根本都未有真憑實據。添華基，你真係揾到歐秘書份口供啊？係。嗱，呢份就口供嘅原文。我翻專就係儲物倉噶啦，我都唔知揾唔揾到噶，俾我炒幾日箱嘢，終之揾到出嚟。唔該晒，而家終於有一份實質嘅證據，希望可以幫到你。多謝你嘅幫手。你搞乜嘢啊？係你攞晒啲錢，係你殺死馮振明兩夫婦嘅，然之後將所有責任推落我身上邊，等我做咗你15年嘅替死鬼啊！你亂噏乜嘢？你傻咗啊？繼續揸底！15年前喺船廠度，你破咗單販毒案，當時係你追住揸錢嗰毒販嘅，係咪？咩船廠啊？我唔知喎。你唔好再扮嘢啊！500萬毒款失蹤嗰單啊，係你之前揸住嗰單啊！咁咪點啊？筆錢唔係唔見咗，係有個警察打傷個犯，執咗筆錢，然之後據為己有。咩啊？你話嗰個警察係我啊？唔係你仲係邊個啊？你黐線嘅，我唔知講乜嘢。你放手咯，我哋上司嚟㗎。就因為你係我上司，所以湊起歐秘書份口供，全身隱瞞對我有利嘅證據，而家經常幫揾翻份口供翻嚟，證明到你係講大話嘅。你早部署好晒，所以我幫你頂罪，幫你坐監，你有心睇住我死嘅係咪啊？放手！我唔想聽你講廢話。今日唔搞清楚呢件事，你唔使旨意走啊！唔關我事啦，我冇攞嘅錢，
就算警察做㗎，我覺得唔係我。逐段舊情似是遺憾，就是日後共誰有着緣分，始終不可取替着這真摯質感。若有天跟你再度走近，如同陌生也不驚震，你的餘生再別要傷心。逐段舊情已是無憾，日夜夜為誰也是緣分，不枉一生間抱着這安慰是命感。若有天因有這段感慨，才珍惜你的所愛，我的離開也是愛。